Hello，大家好啊，有波計啊！大家好啊，肥仔啊，今一陣我哋兩個咧同樣翻到嚟惠州富力灣係3期呢個位置。係啦，波計咁我哋今日一集咧就別開三面一啲啦。我考下你啦，你嘅文化係點咧？咩文化你？小學有冇讀到？讀咗2年班咯。讀2年班，OK， 你識噶啦咁樣咧，呢個係一個手機費事整餐。呢個係一呢個係一，然之後翻個頭頂。咁樣。注意我個腳啊。呢個係咩字？呢個咩字啊？肥字咯。咩肥啊？你讀唔讀到書噶？各位觀眾朋友，你哋話係呢個係咩字嚟㗎？呢個係蛋魚嘅魚啊！你咁樣你都唔識，哎呀！第二個，睇住啊！呢個係一啊！呢個係咩字？呢個木字。咩木啊？呢個係平啊！平字。係啊。咩平啊？嗱，一橫兩個點，呢個係平字，都係呢一間屋非常之平。非常之平，非常之選，非常之選啦。你都話啦，12.58真係好平。我哋去上邊夾一夾。OK， 上面睇一睇下。上面見。已在失眠夜，望天邊星數，然聽見小提琴如入詞數，在跳踏，為何只剩一彎月留在我的天空？這晚以後，音訊隔絕，人如天上的明月，是不可擁有，情如曲個只遺留。好啦，肥仔，咁我哋兩個咧就嚟到呢個單位門口呢度啦。係啦，先同各位觀眾朋友匯報下，今日呢個單位咧對流嘅。係啦，對流有過堂風嘅，就話海風一吹，煩惱全飛啦。海風一吹，煩惱全飛。係啦，冇錯。後邊咧就望翻我哋3期其他座啦，呢邊屬於係我哋嘅3座。樓下可以見得到都有嘢食噶啦。食肆。佢擺咗6張台喺度，加埋咧隔離2張咧就8張台啦，八仙過海，各顯神通另外咧座樓嘅樓下同樣都有新鮮超市。係啦，一個超市啦，一個理髮鋪啦，一個賣菜噶啦，然之後行到嗰個門口，都有一個死嘅集市。係啦，上次影過嗰個。係啦，就3期嗰度啦，門口。呢個位置唔好浪費。個人建議咧，如果想要夏天嘅時候唔想開空調嘅，呢邊裝一個鐵閘，通風嘅。呢個位置裝翻個鞋櫃，呢個係允許嘅。係啦，好多業主都係呢一層冇啦，呢層樓冇。係啦，好多業主係有咁樣整嘅，然之後呢個空間可以利用起身啦。係啦，喂。入到嚟呢個單位全新間屋，業主一日未住過，好就好在呢個業主好傾當其時過嚟拍之前嗌佢揾人過嚟搞咗衛生噶啦，所以成間屋好新淨噶啦。一路入嚟之後咧，呢邊就係公濕分離嘅洗手間啦，馬桶、洗手盆入邊係淋浴區，乾濕分離嘅。電掣冇開所以入邊有啲暗。反正呢層樓業主一日未住過，應該睇過片嘅朋友都知道入邊係咩情況啦。係啦，簡簡單單一個空間。冇錯，呢邊咧呢個位置就擺冰箱啦。如果想話，我見之前我哋講嘅咧，有啲人想喺呢個位置做翻一個趟門，即係廚房同呢邊休息區、休閒區就分開嚟啦。係，嗰啲係北方嘅業主啦，中意爆火炒餸嘅。油煙多嘅可以咁樣整啦。如果咁多朋友名過嚟，好少過嚟住嘅話，都費事咁樣整啦。冇錯啦。然之後呢間最靚點嘅係呢個陽台嘅景觀。望出去海景、山景、田園風光，然之後小區入邊嘅園林景都睇得到，一眼望晒。冇錯，下邊仲有一個休閒區喎，平時運動嘅打乒乓波嘅。
都有嘅喺呢個位置。樓下仲有嗰啲電機充電嘅地方啦。大概就咁樣嘅情況。遠處嗰邊就到邊度咧？到我哋嗰個泛和村，上次同阿肥仔去噶啦。就呢度過去，後邊仲有一條小路全部都做咗石屎噶啦。開個電機過去，大概都係幾分鐘到。係啦，我哋以前開嘅話，大概都係7分鐘左右到開電機。係啊，到放學市場嘅話，就係2公里行呢個小路過去。市場入邊嘅海鮮都係新鮮嘅。去買嗰陣咧，嗰個都特別係呢個季節嘅話，就係嗰個魷魚仔咯，油桶都係發緊關嘅，係非常之新鮮。買翻嚟之後咧，拔著一下，點嗰個豉油都係好鮮甜嘅。喺邊居住，冇錯，就係要食呢啲新鮮嘅嘢啦。肉類咧嗰邊好多選擇，菜類就冇必要啦，直接落到下邊，見到幾多菜田喺度。自己去摘就得噶啦，有咩事報肥仔嘅名就得噶啦。你佢食豆腐咩？自己去摘，係人哋嘅耕作嘅成果嚟㗎，要俾錢㗎。我話有咩事咪報你個朵咯。我話富力灣肥仔嗌我過嚟㗎，有咩事揾佢啦嚇。揾波嘅係地咩陀地。入邊就簡簡單單再同大家匯報聲呢邊你可以擺翻一張嗰啲休閒嘅茶几，或者擺翻喺呢邊又得。係，因為我見嗰個插蘇咧裝電視嘅就喺呢個位置。呢邊擺個地櫃，然之後入邊擺梳化，嗰邊擺床，係啦，簡簡單單50個平方嘅一個單間啦。仲想利用更加好用嘅，將個騎樓封咗佢，將個騎樓即係個騎樓呢個趟門推出去。咁就利用嘅嗰個空間會多好多啦。係啦，睇過之後，按照觀眾朋友自己嘅諗法去整咯。係啦。如果要裝修嘅話，我哋都可以幫到手嘅。反正一條龍服務。係啦，冇錯。最重要嘅就係呢個，好似啱先講啦，平咯。冇錯。係啦。平。呢個單位依家業主急售價僅只需要12.8萬。12.8萬價錢我估應該仲有得傾，但係你話要攞大兜就好難㗎。本身佢呢層樓當其時買過嚟，聽佢講花咗差唔多50個，差唔多50萬依家3折都唔需要。12.8，如果計埋嘅話，13萬鬆啲有9期㗎啦。冇錯啦。係啦。如果同類型呢啲目前正常嘅市場價大概係15萬左右到啦，所以呢套房會比正常會平啲到OK，層樓9成9新，業主一日未住過，配套係啦，配套樓下就可以買得到我哋日常所需嘅嗰啲日用品啦、食品菜類、肉類，基本上全部可以滿足得到㗎啦。冇錯。另外一個關於交通嘅呢度有我哋嘅一個定制公交車，可以直接到我哋嘅惠東南站高鐵站，仲有車到我哋嘅蓮塘羅湖，非常之方便。反正任君選擇啦，交通呢邊都係建議大家自己過嚟體驗下。冇錯，紅本在手冇任何嘅欠款。冇錯啦。如果過嚟聽啱咗之後呢，手拉手去辦嗰個過戶，係啦，直情半天搞掂晒。冇錯啦，好啦。咁呢條片就分享到呢度俾大家啦。最後有嗰句，為咗買樓，記得揾我哋。艱難事實惠。多謝。多謝。